哇，咁快又見面啦！好啦，咁呢條片講乜嘅呢？咁已經擺咗喺度啦。咁都係啦，有跟開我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嘅朋友咧，都知道我會介紹呢一支新嘅，又唔算係散彈槍，我就覺得係手槍嚟嘅呢支 Takedown 啊，喺呢邊 Takedown XX800，咁就係 Rifle 新嘅一支 so-called shotgun 啦。咁樣咧個盒咧就係咁嘅，咁拎咗出嚟先啦，唔好揈下。好啦，咁個盒後邊咧就有支槍，個盒後邊就有少少介紹啦。咁呢一個樣咧，我諗大家咧都應該好熟口面㗎啦，因為咧1年之前左右咧，半年定1年啦，我都唔記得咗啦，就介紹過呢一支嘅 Overwatch 嘅死神，係啦。咁當年咧呢一支咧出嘅時候咧就要賣500蚊港紙嘅，如果冇記錯。咁嗰陣時我都拍咗條 YouTube 啦，不過就淨係得廣東話，就嗰陣時未打英文字幕嘅，就介紹過呢支槍啦。咁咧新嘅 Takedown 咧，其實咧有啲人拆開個睇咧，就直情個內部結構咧都係非常之似樣嘅。好啦，咁同上一條片一樣啦，我主要就會係介紹 Takedown 呢支新嘅槍啦。咁但係有時都會攞翻支 Reaver 死神出嚟咧，就做啲比較嘅。好啦，咁呢支初步印象係點咧？咁似係雷明燈有支咧鋸咗托嘅，叫做 Sword of M870 Sword Off。我自己就覺得好似嗰一種咁嘅設計。咁之前如果有玩過死神嗰支都知啦。咁呢支散彈槍就係個柄咧就係咁嘅樣嘅，拎住咧其實就呈一個角度咧，其實咧我就覺得係拎得幾舒服下嘅。咁同死神好唔同啦，因為死神以前呢個設計咧就係呢一個環去拉嘅。OK， 咁而家咧佢拉咧就轉咗喺前邊黑色呢嚿嘢嗰度。咁同我一般介紹槍嘅一般介紹 Nerf 嘅流程都一樣啦。嗱，前邊呢個位咧，個 muffle 呢個位咧就冇attachment point 嘅。咁入邊咧就有一粒白色嘅膠咧，就攞嚟做嗰個 hook up 啦。咁支槍其實就好簡單嘅，成個設計。咁同埋成支槍好輕嘅，咁我600 gram 左右嘅啫，撈晒所有嘢。咁上邊就有一條斷開嘅路軌啦，前面呢一橛咧就5 cm， 後邊呢一橛咧就10 cm。咁之前我都拍咗少少，我都影咗少少相擺咗上去嗰個 Facebook 嗰度咧，就係其實呢一個位如果要套一啲 adapter 落去用翻可能係 Airsoft 嗰啲瞄具咧，係好容易套到落去嘅。咁即係其實呢個位都幾遠下，就唔會好似好似呢支咁樣咧，之前介紹過呢支咁前後準星就頂住，你一定要改少少嘢咧先至入到呢條路軌。咁呢個就相對係簡單嘅。咁點樣操作咧？咁其實就係拉前面呢個手柄，咁呢度咧就會打開㗎啦。咁你一粒 rifle 嘅波咧就喺呢度放入去嗱，記得係直接向垂直咁樣篤落去。如果唔係咧，有啲情況咧係譬如話你推咗去前邊咧，咁就會 double fit 㗎啦，係啊。咁呢個咧就係撈彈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咁點樣去射咧？咁推返向前邊，跟住咧就可以拉㗎啦。OK， 好啦，咁後邊少少呢個位啦，咁佢咧就同死神嗰個 safety 嗰個設計有少少唔同。死神嗰個 safety 咧就喺槍嘅左手邊有一個咁嘅啪啪嘅。咁 Takedown 咧就變咗個 safety 咧，其實喺出格上邊呢個位。咁拉向自己嘅時候咧就係 live，推向前邊咧就係 safe。
係啦，咁啊拉過嚟咧就射得噶啦，推咗去前面就 lock 住嘅，佢出架扣唔到嘅。OK， 咁呢個咧拉佢後邊拉嘅時候咧就會扣到噶啦。好啦，咁嗱同好多機械即係手動去 prime 嘅rifle 嘅槍一樣啦，就有一個咧我哋叫做status indicator， 有冇拉到個 priming indicator。咁譬如話，好啦，我就啱個角度先啦。向後拉啦，你見到呢度變咗黃色嘅。咁就算係呢個 foregrip 推返向前邊嘅時候咧，你望一望呢度咧，都會知道支槍究竟係拉咗雞未。咁譬如話，如果真係有啲可能故障嘅情況之下點咧？下邊呢個位有個咧，就以前死神都有呢個嘅，就有一個故障排除嘅掣嘅。咁你 prime 咗之後咧，係拉唔返前面個 foregrip 嘅。咁可以點做咧？咁樣就係將呢個撥向下，撥咗向下之後咧，前邊呢個咧就拉得到㗎啦。咁但係咧拉咗向後之後咧，又推唔翻向前嘅喎。記得一定要將個 foregrip 拉到最後，聽到咔一聲咧就可以翻向前㗎，即係咁。OK， 咁就可以推翻向前㗎啦。成個構造就係咁啦。咁如果兩支槍比較咁樣，以前死神咧就係後邊呢個位拉噶嘛。咁我中意後邊呢個位拉定前邊呢個位拉多啲咧？我就覺得係前邊拉咧就係成個感覺係舒服同埋係符合個人體工學多啲咯。咁同埋咧，因為始終佢以前呢支槍咧 Overwatch 嗰啲設計咧，可能有多啲嘅修飾啊，多啲呢啲咁嘅decoration 啊，咁同埋咧角位咧就比較多，咁所以咧長時間揸住嘅時候咧，我發現呢一個位咧係會頂住個中指嘅，呢個位係好唔舒服嘅。咁同埋咧佢個出架呢個位咧就唔係圓形嘅，有少少角位嘅，咁所以咧你發覺揸住嘅時候咧，總係有啲嘢咧，好似係棘到隻手咁樣。咁同埋以前啦，我舊嗰條片都講過嘅，如果係你打得激烈嘅時候唔小心咧，其實你拉呢個位咧係會撞到手指公呢個骨嘅。係啊，咁成個感覺我就覺得死神呢支槍係買嚟係收藏啊，就唔係話一支好拎到嚟或者我玩嘅時候要就住嘅一支槍嚟咯。相對地，今次出嘅 Takedown 咧，就好似之前介紹過嘅 P90咁樣啦，好多角位咧全部都係好 smooth 嘅，至少揸呢個位咧係唔會有啲角去特別去頂住你個中指啊。出架呢個位係圓咗啊，咁同埋拉嘅時候亦都唔會驚有嘢係會撞到嘅。咁所以呢一支咧用落再加埋佢輕同埋拎嘅時候就手咧，我係覺得呢一個咧，如果係手拉槍嚟講咧，係幾值得推薦俾大家去買嚟去玩一啲 Nerf game。好啦，咁其他嘢介紹呢支槍咯，重量頭先講過咯，600 gram 嘅啫，好輕好舒服拎住。咁佢係輕過死神嘅。以前呢一支死神咧重100 gram 左右，700左右嘅。咁同埋好多角位啦，相對地咧 Takedown 咧今次嘅設計係短少少嘅，短咗1寸左右。咁 Takedown 究竟有幾長咧？我度過原來 Takedown 嘅大概50 cm， 咁即係其實同支 P90 嘅長度差唔多嘅啫。睇下先，係啦，其實同支 P90 嘅長度差唔多嘅。咁但係佢就好輕啦。咁睇下先，我做唔做到都係唔好試啊，睇條片好啦，大家。好啦，咁所以咧就呢支 Takedown 咧，如果係大家係中意一啲手拉嘅 Nerf 嘅槍咧，呢支我係幾推薦俾大家，係幾好玩嘅。咁火力幾多咧？我自己度出嚟就86左右，係啦。咁
仲有啲咩要講啊？係最後咧就係個價錢啦。咁點解我咁推薦呢支 Takedown 咧？因為上年咧呢一支咁可能多啲設計啊，多啲修飾啊，咁啊你知道油多啲油啊，咁做多啲呢啲帽都係要錢嘅，再加埋因為你支槍喺個遊戲嗰度嚟噶嘛，咁遊戲梗係要俾翻個 licensing fee 嗰間遊戲生產商㗎啦，咁所以呢支當年賣嗰個 MSRP 咧就大概係500蚊港紙，而呢支幾多錢咧？今年呢支出嘅時候咧，生產商又話俾我聽，呢支係賣199.9，係賣200蚊港紙嘅，所以係極度值得買嚟去玩嘅。咁開盒就係咁多噶啦，冇咩其他噶啦，一支槍，一個盒，8粒彈，咁就可以喺屋企打下呢啲紙杯啊，或者係可以拎去 Nerf game 同人玩噶啦。好啦，咁今日呢個簡單介紹呢支新嘅 Rifle so-called 散彈槍啦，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下次再見。有啲咩關於呢支槍嘅就歡迎喺下邊嗰度留言，我盡量答大家。好，拜拜。